大家好，我哋今日同大家講中五廿一課入邊嘅一啲題目咁樣啦。咁呢一個係 revision exercise 入邊嘅第17題嚟嘅。我同你講啲乜嘢咧，都係一啲比較常見嘅題目嚟嘅。咁同你講啦，就係話啦，Tommy 咧就諗住咧去 arrange 四本唔同嘅漫畫書啦，五本唔同嘅電腦書啦，同埋兩本唔同嘅 dictionary 咧，擺入去嗰個書櫃入邊咯。In a row 啊，仲要係咁樣同你講啦。Find the number of ways that he can arrange the book if there are no restriction 咁樣啦。嗱，呢度見唔見到 arrange the book？咁同之前做嗰啲咧，即係一啲用詩嘅題目咧，佢多咗字㗎，就係 arrange 啦。咁所以你見到 arrange 啊、arrange in a row 啊呢一啲字嘅話咧，咁記得其實呢一啲咧就係一定係一個暗示話俾你聽，要用 NPR 啦。好，跟住我哋睇一睇啦。佢同佢講啦 ，Part A 我哋係冇 restriction 嘅話，我哋冇任何限制嘅話咧，咁咧總之就係將嗰11本書咧求其咁樣擺就 OK 啦。咁之前咧睇過之前嗰啲講解釋咩叫 NPR 嘅情況都有講過啦。NPR 有兩個用法嘅。NPR 咧可以即係排列嘅方法嘅話咧，有兩個做法啦，就係用 Factorial 啦，或者就係用 NPR 啦。咁因為佢同你講啦，之前講過啦，no restriction 嘅話冇任何限制嘅話咧，咁即係代表我哋喺用 Factorial 去計嘅，因為我哋有11個位喺度啦。我哋擺第一本書喺第一個位度嘅話，其實我哋有11個可能性啊嘛。咁我擺完一本書落去嘅話，咁第二個位咪有剩翻啲10個可能性，9、8、7、5、5、6、4、3、2、1咁樣去到咁樣未啦？呢一個係咪先？咁所以咧，其實你會見到其實佢全部咧都係一個遞減嘅情況嘅話咧，咁其實呢一個咪就係 Factorial 嘅諗法咯。咁所以以後記住啦，如果 no restriction 嘅話咧，咁其實一定要諗到咧，就係用到 Factorial 呢個感嘆號呢個符號啦。咁所以呢度11本書，咁所以咧 no restriction 嘅話咧就係11 Factorial 啦。咁所以答案咧就係呢一個39916800啦嘅可能性啦。好 Part B 而家同佢講啦，佢指明講就話 dictionary 咧一定要擺最左邊。Computer books 咧一定要擺最右邊咁樣啦。咁所以呢度簡簡單單咁我畫咗幅圖出嚟咁樣啦。記住啦，我哋嘅世界入邊咧已經唔係好似以前咁樣噶啦，唔係好似80年代咁樣噶啦。而家去翻現代咁樣21世紀嘅話咧，我哋諗法咧一定係由左中右開始咁樣諗嘅。咁所以咧，我哋要擺最左邊嘅話咧，咁我 dictionary 咧就要寫喺條色嘅最左邊。咁我就 default 咗 dictionary 就係擺喺最左邊啦。咁之後咧，因為佢 computer books 一定要擺右邊啊嘛，咁所以咧佢嗰5本咧一定要擺喺最右邊嘅。咁即係指名道姓咧，中間嗰4本 comics books 咧一定要擺喺正中間啦。咁所以你見到我寫到左中右就係咁解啦。咁點解會係2 Factorial、4 Factorial 同埋5 Factorial 咧？咁因為我哋講到明咧，啲 dictionary 啦、computer books 咧一定要擺正喺最左邊同埋最右邊啊嘛。咁所以如果我哋就咁諗嘅話咧，我哋就要將嗰啲 dictionary 同埋 computer books 咧變做一個整體去諗，因為我哋要令到佢黐埋一齊，我哋先至可以令到佢擺最左邊噶嘛。如果我哋唔將佢黐埋一齊嘅話，咁佢哋咪有機會分散咗咯。咁分散咗嘅話，就滿足唔到題目嘅要求啦。咁所以你見到我呢一度咧畫咗個少少嘅圖俾大家睇啦，就係將嗰兩本 dictionary 黐埋一齊擺 ，comics book 咧擺一齊。computer books 咧就擺埋一齊。嗱，呢度因為用咗 C 啦，咁所以用 P 去表示 computer books 啦。咁如果你咁樣黐埋咗一齊嘅話，咁你咪可以睇到咯，左中右咁樣啦。咁但係點解2 Factorial、4 Factorial 同5 Factorial 咧？因為我哋只需要佢哋黐埋一齊啫嘛，我哋冇講話第一本 dictionary 同第二本 dictionary 一定要指定 dictionary 1要擺第一個位 ，dictionary 2擺第二個位噶嘛。佢可以我哋先擺 dictionary 2，再擺 dictionary 1。咁其實佢都係最左邊啦，純粹佢哋兩個自己調轉咗個位啫嘛。其實都 OK 噶，佢都冇講過，係咪先？咁所以啦，呢個2 Factorial、4 Factorial 同5 Factorial 咧，純粹就係話俾我聽就係嗰兩本可以自己任意擺，嗰4本 comics books 可以任意擺，嗰5本 computer books 可以任意擺，係咪啫？佢哋自己任意擺，其實係影響唔到究竟佢擺左中右邊個位噶嘛，因為我哋已經 default 咗就係左中右。呢個2 Factorial、4 Factorial 同5 Factorial 純粹就係佢嗰幾本書自己喺佢嘅嗰個區域入邊調轉排啫，就係咁嘅意思啦。好，Part C 佢同佢講啦
佢話 books of the same type must be put next to each other。咁其實你見到 put next to each other 呢隻字咧，其實就係同我啱啱 part B 嗰個諗法係一樣噶啦。即係總之佢哋黐埋一齊嘅話咧，就要將佢哋當做一個整體去諗，一個整體去諗。咁所以 part C 呢度啦，佢純粹同你講話一樣嘅題材嘅書咧，要擺埋一齊嘅話啫，佢冇講過話啲書可以擺左中右嘅。咁所以啦，其實呢個 part C 咧，其實純粹就係將 part B 嗰個答案咧乘多3 factorial 啫。咁呢個3 factorial 係咩意思咧？就係代表 dictionary 一個整體，computer books comics books 一個整體，同埋 computer books 呢個整體咧，呢三楷嘢自己大兜亂。即係我哋可以先擺 dictionary， 再擺 comics books， 再擺 computer， 或者我哋先擺 comics dictionary 再 computer， 或者 computer comics 或者 dictionary 咁樣啫。咁所以呢一度咧，其實呢三楷嘢咧係有6個 pattern 可以再擺嘅。但係呢6個 pattern 佢哋嗰三類嘅書都係黐埋一齊，純粹佢哋自己三大類混亂咁樣自己大兜亂啫。咁所以咧，通常咧你哋咧一開始學呢一個咧，都覺得有啲難嘅，咁但係記住啦，見到呢啲字眼咧，就係要諗到呢一啲咧，將佢同類嘅書變咗一個整體去諗咧，就咪易好多噶啦。好，咁呢個17題咧就去到呢一度啦。